Hello， 歡迎翻嚟收睇我 channel 肥仔食遊世界啊！繼續我呢個冇人會去嘅沙特阿拉伯之旅嘅行程啦。今集嘅內容主要都會繼續集中翻喺我認為係成個沙特阿拉伯之中最靚嘅一個地方阿魯納。補充翻少少嘅地理知識先啦。咁阿魯納咧距離呢個沙特阿拉伯嘅首都利雅得咧，大概有成1100公里㗎。揸車咧要成10幾個鐘㗎，咁所以咧搭飛機咧就一定係唯一嘅出路㗎啦。2個鐘唔使就會到㗎啦。但係我想講我哋個航班 delay 咗6個鐘，有興趣可以睇翻上一條片。話說上一集咧我就講到啦，我嚟呢個沙特阿拉伯啦，最期待就係呢一間酒店嘅 Caltech Residence 啊。咁今日咧就俾你睇下佢咧呢個日光嘅一個面貌啦，係咪真係好正啊？呢度哇，好似住咗火星咁啊喺度。當你咧住得城市多咧，你見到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嘅時候咧，嚟到呢度咧就覺得啊，呢度係究竟係個咩地方，咩仙境？可唔可以話要自拍喎喺呢度？係啊，好靚啊個泳池。間酒店好靚，非常滿意。介紹埋呢間酒店有咩早餐食啦，咁佢都係一個 buffet 嘅形式嚟嘅。暫時咧你見到啦，我哋住咗2間酒店啦，其實你見到佢啲早餐咧嗰啲賣相啊各方面咧，其實都唔太差嘅，所以都唔會驚啦嚟呢個沙特冇啖好食啦。甚至咧，我覺得咧係比好多日本嘅酒店還要好啊。嗱，其他嗰啲好普通嘅我就唔介紹啦，就介紹一啲咧當地特色嘅一啲嘢食啦。咁呢一兜嘢咧就叫做 Fourmadamas 啊，咁佢就係一個埃及嘅傳統嘅菜式嚟㗎，咁主要係咩呢？就係一啲蠶豆嚟㗎，加埋呢個檸檬汁啦、橄欖油啦同埋孜然啦，去慢煮而成嘅。你問我好唔好食呢兜嘢嗱，我而家個表情就話俾你知啦。可能係純粹因為我唔中意食檸檬汁呢啲好酸嘅嘢啊，我都係食翻啲正常啲嘅嘢算啦。第一個要帶大家參觀嘅景點呢，就係呢個德丹遺址啊！呢度嘅歷史咧可以追溯到去呢個公元前嘅1000年啦。以前西方嗰啲人咧對東方嗰啲香料咧都係趨之若鶩噶嘛，咁咧嗰陣時嘅香料啊嗰個價值啊可能同而家嘅黃金係有得揮嘅。以前要運送呢啲東方嘅香料去西方嘅國家咧，主要就靠水陸兩路啦。咁陸路咧就好多時候咧就會途經沙特阿拉伯啦，而德丹王國就喺呢個時候咧就冒起咗啦。因為佢就係非常之靠近呢個香料嘅貿易路線啊，咁所以咧亦都造就咗佢哋成為當時呢個阿拉伯北部最發達嘅城市之一啊。阿魯納呢個地方咧，點解會有咁多世界遺產呢？其實我覺得好大部分嘅原因咧，就因為佢亦都擁有呢個咧全世界最大嘅一個綠洲啊。咁嗰啲土地咧就肥沃啲啦，咁就相對咧容易咧造就好多古文明出嚟啦。畫面你見到嘅咧就係一啲古代嘅阿拉伯文字啊，不過 sorry 啊，我就連 A 至 C 都搞唔清楚，所以唔好叫我學。嗱，呢一個咧唔係一個普通嘅山谷嚟㗎，你見到咧喺牆上邊咧，其實咧佢嗰度咧係有成20幾個墳墓㗎，而當中咧最出名咧就係一個叫獅子陵嘅一個墳墓啦。但係我部 camera 咧就唔係太爭氣啊 ，zoom 唔到咁遠啊。不過唔緊要，我即刻揾一條片 show 俾大家睇個獅子陵大概係點樣樣㗎啦。係真心要俾啲想像力同埋眼力先睇到啊！阿魯納咧真係好有決心發展旅遊業㗎，你去到每一個景點咧，佢都會派一啲咧特色嘅小食啦同埋飲品俾大家㗎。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喺呢一個旅遊點裏邊咧，大家會可以買到一啲乜嘢嘅紀念品啊？一個呢啲玻璃水樽79，即係86蚊港紙。駱駝皮嘅環保袋，哇！好貴啊！呢個649啊，即係1300蚊喎，大佬。呢個 soy candle 39啊，呢啲算係平啲嘅嘢啦。跟住我哋嚟到呢個呢，就叫做伊克馬山谷啊。咁呢，佢就被譽為呢個全世界嘅最大嘅開放嘅露天圖書館啊。點解呢？就係因為佢喺呢啲岩石同埋懸崖上邊刻咗成300幾個銘文喺度㗎。咁呢啲銘文呢，就係記錄咗呢當時呢個德丹王國嘅一啲歷史啊！哇！呢個山谷超靚喎！考古學家咧話呢個山谷上面嗰啲銘文咧，大概係用咗5種語言去記載㗎。咁其中一種咧就係而家嘅阿拉伯話嘅一個起源啦。嚟到呢個沙特阿拉伯咧，你望到所有嘢，你都覺得好似係同一個地方咁。好啦，而家我哋嚟到第2個
地方啦，就係一個叫 Hegra 嘅地方。咁呢個地方咧就喺2008年咧就列入咗世界遺產啦。佢嘅歷史咧可以追溯到啦公元前1世紀啦，就係當時咧納巴泰王國嘅第2大城市嘅，係僅次於呢個咧約旦嘅 Petra 噶。佢嘅佔地咧係非常之大嘅，有成52公頃噶，咁就劃分咗9個區域啦。咁來往呢啲區域之間咧，佢都係靠呢個穿梭巴士噶。Jebel 呢個字咧就喺阿拉伯咧就係解山嘅意思。Jebel Iflib 咧中文就翻譯做咧就係納石山啊。咁佢就係黑格拉之中咧最高嘅一個山群嚟噶。你而家見到嘅呢個咧就叫做 Duin 啦。咁佢就係當時嘅一個宴會場所啦，或者做一啲議會嘅地方嚟噶。呢條咁狹窄嘅通道咧就叫蛇道啊 The Seat 嘅，就主要係用嚟通往咧當時嘅一啲神壇嘅。畫面你哋見到嘅咧呢個叫 Jebel al-Banat 啊，咁佢咧就係一個咧成個 Hegra 入邊一個最大嘅一個墓葬群啊。佢主要咧佢葬嘅都係啲女性為主嘅。呢個墓群咧大概有29個墳墓啦，咁呢啲墓咧全部都係由上至下去咁樣興建而成噶。咁你見到個門口上邊咧就係有隻鷹喺度啦，咁咧然後咧再上邊你見唔見到有2條樓梯咧，我哋就叫做天國的階梯啦。啲古人咧就相信啊呢條樓梯咧就係可以讓啲先人啊就係通往呢個天國噶。佢話呢個墓咧係屬於一個身份比較顯赫嘅一個人啦，因為咧嗰個墓嗰個框上邊咧有一堆好似羅馬字咁嘅嘢咧。根據翻譯咧，佢就係一個身份係有啲特殊地位嘅人先至會葬喺呢個墓入邊。咁入到嚟呢個墓穴咧，你就會見到啦，入邊有好多呢一格格嘅嘢啦。咁我初時咧以為呢啲係用嚟，會唔會係擺啲陪葬品嘅嘢啊？哦，原來唔係嘅，佢哋就係一格格用嚟擺屍體嘅。咁 depends on 嗰個屍體嘅 size 咧，就去選擇呢一個邊一格咯。嗰啲細嗰啲嘅就係擺小朋友咯。我上 YouTube 睇話嗰啲係用嚟擺嗰啲 rituals 或者擺啲陪葬品咯，其實唔係，嗰啲係擺屍體嘅。咁同埋咧睇喺個墓上邊咧，呢度係有個好似天窗咁嘅物體啦。咁呢個天窗咧，我就覺得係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相信啦，人死後嘅靈魂係會跟住上去啦。咁佢哋想將一家人嘅靈魂、一家人嘅屍體擺晒喺度啦。咁然後就一家人啲靈魂咧就係跟住呢個陽光上去啦，然後再跟住嗰個天國的階梯上天堂。嚟到另外一個墓群啦，佢個名咧就叫做 Jebel al-Amma 啦。考古學家咧就根據一啲銘文啦，同埋呢2個墓穴嘅 size 啊，就去估計啊呢2個墓穴啊應該係屬於當時納巴泰人嘅2位啊負責管制水源嘅領袖㗎。咁你可以試下諗下咧，就係喺一個沙漠地帶，如果你可以掌管到水源嘅話咧，咁你就係話晒事啦，幾乎係咪？呢個樣好似一個人嘅面嘅側面咁樣，所以佢呢度咧啲人就叫呢個嘢做 face rock 啦。參觀咗3個地方之後，嚟到 Hegra 最後一個地方啦，就係呢度咧最大嘅一個古墓啊，都成20米高啊，叫做富澤之子尼哈尼亞之墓。咁建造呢個墓嘅人咧，應該都係身份非常之特別啦，可能係呢度嘅貴族，亦都有相傳講話起呢個人嘅人本身諗住用嚟俾佢同埋佢後人去用呢個古墓嘅，咁但係咧，好似最後咧嗰個人即係 design 或者係整呢個墓嗰個人咧，最後佢係冇用到呢個古墓嘅。呢個古墓咧，亦都係靜靜咁樣一座咁樣棟喺度咯，側邊冇其他嘢㗎，唔似頭先咧你哋睇即係我哋睇嗰啲咧墓群啦，咁其實佢哋係會黐住啦，咁有好多嘢啦。呢個就係真係唯一一個超巨大，哇！好乸壯觀，特別喺嗰個太陽射落嚟嗰下咧。買咗呢個 Hazelnut 嘅 Gelato 啦，先我 test 咗啦，試咗食啦，我覺得佢好好味，所以我就買咗。轉眼間我哋嚟到呢個阿魯納嘅舊城區啊！嗱，見到咧呢個好似新簇簇咁，點樣叫舊城呢？其實係有段古㗎。原來呢個位咧之前係經歷過一次咧水災啊、水浸㗎，咁所以咧就摧毀咗好多嘅建築物。咁啊而家咧就改建咗啦，所以你見到咧新簇簇喎。咁其實仲有一個咧係真係舊啲嘅，又有 Welcome Snack 啦。Thank you。咩嚟㗎呢嚿嘢？哇，熱嘅喎，佢金金地好似薑咁樣味。沙地阿拉伯嘅咖啡，黃色嘅。我試下呢個沙地阿拉伯嘅咖啡，希望佢好飲過機場嗰個啦。
我覺得佢好有冇機場嗰個少少，機場嗰個澀啲，佢呢個冇咁澀，係啊，好甘啊！午餐咧，我哋嚟到呢個新嘅舊城區嘅其中一間餐廳啊，咁佢就主要咧係食呢一個黎巴嫩菜㗎。因為喺呢個舊城區嘅原因，所以呢度嘅裝飾環境設計啊，嗰個氣氛啊都非常之正，我覺得。呢度嘅價錢咧就屬於正正常常啦。咁如果係一啲 appetizer 嘅話咧，大概100蚊港紙就有交易㗎啦。咁主食咧大概就係200蚊樓下都可以食到㗎啦。咩嚟點食啊？薯餅啦，佢入邊係嗰啲肉碎咯，好大陣香料味。正確食呢個薄餅嘅方法咧，係首先將啲鷹嘴豆泥擺落你自己隻碟度啦，然後再慢慢搣，再點落去。頭先我以為要成個點落去慢慢食。嚟到沙地阿拉伯最大鑊嘅一樣嘢就係佢有好多嘢都有羊，呢個係羊肉。我試下，因為我好怕食呢個酥嘅羊。攞啲青瓜俾我。番茄要唔要？番茄唔要，青瓜。好啊，我俾兩啲番茄都好啊。我都有150。OK。整體嚟講咧，我覺得呢間嘢咧就冇喺 Harrod Viewpoint 食嗰間希臘菜咁好食㗎啦。好啦，跟住我哋嚟到呢個咧就叫做真係 Old Town 啦 ，Old Town。頭先我係 New Old Town。我哋繼續我哋嘅旅程啦。而家我哋繼續 Old Town，咁好明顯咧，呢啲建築物咧就真係相對舊啲嘅，對比頭先你見到嗰啲所謂 New Old Town 嘅建築物。哇，好型喎！哇，西裝褸款啊呢件。估唔到啊！喺呢個 Old Town 入邊，我哋揾到呢個沙特阿拉伯嘅 fashion 啊！哇，好得喎佢啲嘢，即係可以將呢個古代同呢個時尚嘅結合啊！沙特政府啦，將呢個舊城區咧改造呢個旅遊景點之餘咧，其實佢都有做到一定程度嘅保育㗎。咁好似你見到畫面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當時一啲古代嘅居民咧，佢呢個做呢個咧 market 啊，做買賣嘅一個地方嚟㗎。心思啊，佢將當時啲人用過嘅一啲銅器啊，同埋一啲藤器咧，就將佢擺喺天花上邊做裝飾。一口氣咧就踩上呢個舊城區嘅最高點啊，咁就可以俯瞰晒成個舊城區㗎。咁你見到咧右邊呢一部分咧，其實就係一個沙漠嘅綠洲啦，就有好多棕櫚樹喺度啦。而左邊咧就係我哋頭先行嘅一個舊城區啦。咁你見到啦，頭先我哋行嘅時候，咦都幾靚仔嘅喎，但係原來喺上邊望落去喎，真係有啲頹垣敗瓦嘅感覺㗎。無人駕駛嘅巴士啊！但係唔知點解啦，我覺得咧，好似我行得仲快過佢咯。乜嘢事啊，大佬？唔好意思，阿聯酋王子登場啦！跟住我嚟到呢個咧，就係咧攞咗呢個健力士世界大全啊，全世界最大嘅一個鏡面建築啊，Malaya。咁佢淨係用咗3個月就建成咗呢一個 Malaya 呢個鏡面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咩嚟嘅咧？佢就係一個音樂廳嚟嘅。咁佢一個音樂廳，但係你唔好睇佢好似好大個咁樣喎。佢呢個音樂廳只可以容納到590名觀眾嘅啫。咁而我哋比較熟悉嘅一個中國嘅一個鋼琴家啦，郎朗啦，亦都曾經喺呢度表演過嘅。趁佢仲未天黑啦，我哋就即刻咧嚟多一次啊！呢個大象岩呢度啊，望一望佢有日光嘅情況之下，佢個環境係點㗎？明顯啦，日頭啊，日光日白就人係多啲嘅，起碼冇咁凍先啊嘛。同埋啊，因為就嚟近日落嘅時分啦，咁所以咧油光嘅情況之下咧，影人像係靚好多㗎。嗱，我俾啲 tips 大家。好啦，準備入嘢啦！點晒燈啦，好滿足啊！有一個咧，我認為係呢個阿魯納咧一個比較靚嘅一個地方啊。咁佢個名咧就叫做 Sharlan 啊。咁咧呢個地方咧，其實咧暫時咧就比較多咧，都係一啲當地嘅人先至會嚟㗎。咁所以咧可以稱之為咧係一個秘境嚟㗎。咁點解啲人會中意嚟呢個地方咧？因為喺呢個大峽谷度咧望星星係真係非常之靚。啊部 DJI 咧就一如以往係唔爭氣㗎啦，即刻用部 iPhone 16 Pro Max 影俾大家睇下，我見到肉眼係大概係點樣。一杯呢啲咁嘅飲，大概係20幾蚊呢度嘅紙啦，即係40蚊港紙。我幾佛心啊呢個價錢。聖誕快樂！未啊？啊，香港時間係咪啊？香港時間24啦。啱。
原本我哋嘅行程呢，就係一個星空 BBQ 嚟嘅，咁但係呢，因為行程上安排唔到啦，咁導遊呢就臨時呢轉咗嚟呢，幫我哋安排咗呢一間呢自助餐啊。咁坦白講啦，我自己好怕呢跟團呢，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呢，就因為我好怕食佢嗰啲呢中伏嘅團餐嘅。呢一餐呢，就係嗰個中伏嘅團餐啊。不過呢，其實呢個整體呢個團呢，除咗呢一餐之外呢，其他嗰啲餐呢都係 over expectation 嘅。攞嘅時候已經覺得有少少中伏，試下洋葱湯先有。好鹹喎，好鹹喎，鹹到咧，跟住嗰啲洋葱太燶咯。牛肉望喺咁多樣嘢之後，我覺得好似最好味嘅一樣嘢。變咗個漢堡包。正正常常咯，好過個洋葱湯。佢煮嘅魚飯，即煮嘅，冇乜味喎，冇乜料喎呢個。乜嗰啲嘢咁得意嘅，一啲嘢咁鹹，一啲嘢就冇味。間餐廳太差啦，我唔再花太多時間去講呢間嘢啦，我同隻貓貓玩好過啊！下集我哋繼續由沙地阿拉伯會去呢個第二大嘅聖地麥地那，一個充滿住濃厚伊斯蘭教歷史嘅一個城市，帶你認識下兩個比較重要嘅清真寺，仲會去佢哋最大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啊！多謝大家收睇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就記得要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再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